如果想食粵北嘅特色美食，連山嘅福塘區你一定要嚟睇睇。撳住阿莫嘅鏡頭，睇下呢個區有咩靚嘢食。呢度最出名嘅梗係白切鴨啦，自己養嘅清水鴨搭配特製嘅醬料，再點翻一碗鴨湯河粉。中意食鴨肉嘅朋友有福啦！福塘嘅糍粑都好出名，呢個油堆睇起身就好正。呢個綠色嘅就係嗌糍啦，黃色嘅叫黃糍。仲有呢啲釀豆腐、釀辣椒，仲冒住熱氣，你係咪都好想食呢？見到有個阿公喺度賣緊自曬嘅番薯乾，實在係太搶手啦，手快有，手慢冇啊！呢一袋使咗17蚊，你哋話抵唔抵？食飽之後一齊去睇睇有咩農產品先。呢個係沙葛，你哋應該都識吧？用嚟炒肉好清甜。睇到一啲農家嘅黃豆，仲有黑豆，都幾靚下喎，用嚟炸豆漿應該超香。呢種黃皮嘅豆腐，你哋嗰度叫咩啊？好多新鮮嘅牛大力，唔知係咪野生嘅呢？你哋覺得呢？呢個就係狸尾草，又叫藥咩香，有冇人知道用嚟做咩噶？呢種植物好似叫蛇仙桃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。哇，好得意嘅雞仔啊！好耐都冇見過咁細嘅雞仔啦，好似咁樣充滿人間煙火嘅農村禁區，你係咪好懷念啊？